兔仔，今年就都係差啦 ，OK， 因為今年咧破太歲嚇。咁破太歲破係代表之咩呢？先破壞後建立，先破後立。其實破太歲呢，我又覺得還好嘅，只不過有好多嘢都會一波三折啊、窒頭窒勢啊、被破壞啊嗰種感覺啦，會適宜做咩呢？轉工，不過難度會高啲，係啦，因為先破後立啊嘛。好呢，好就好在你哋對應嗰個位呢係正東，正東係財位嚟噶嘛，福星拱照啦，係咪？仲要流年飛星喺88在東啦，有利財運啦。咁所以呢，兔仔呢話破太歲係咪真係慘絕人寰呢？我覺得兔仔可以用一個正面啲嘅心態，係啦。咁愛情方面因為有天喜啦、大吉星啦，有機會成家立室啦。咁如果你單身嘅話呢，會有好多虛名嘅花花朵朵嚟揾下你啊咁樣，咁未必咁快可以已經落實，就係呢個啦。好啦，健康方面啊，需要留意嘅呢就係口啦。好，咁口包括啲咩呢？呼吸道啦、牙齒啦、口腔啦、腸胃啦、鼻敏感啦，呢方面都要注意啦。咁啊容易因為口啊嘛，咁所以有咩容易有是非啦。整體嚟講呢，其實就小毛病啦，唔算太多啲咩病啦。今年其實雖然話就話係破太歲，咁但係你見到呢，其實係幾唔錯嘅。你哋想像一下，你哋就係一個變動嘅年份啦，有嘢嚟就食啦，冇嘢嚟就唔食啦。平平穩穩、順順利利咁就 OK 啦。咁我覺得屬兔真係唔算太差，因為起碼都仲有啲吉星拱照嘛，又有福德，又有天德，又有天喜，呢啲叫做逢凶化吉嚇。咁所以屬兔咧唔使太過擔心，逢凶化吉 OK， 逢凶化吉。